大家好，今日我哋會餐艇去德國嘅超市，去揾下究竟呢段時間德國人好狂熱、好熱愛嘅蔬菜。講下笑咋，我行路去到超級市場噶啦，但係都可以經過一個細嘅森林仔，行去超級市場嘅，睇下周圍嘅玫瑰幾靚。曾經有人問我喺德國度住，其實係咪最唔慣係個天氣？但係其實我自己覺得個天氣個氣溫其實問題唔係好大嘅，不過我諗最大嘅問題係日照嘅長短咯，即係例如冬天嘅時候，呢度可能最早4點幾個太陽就已經會落山嘅啦，所以而家冬天終於過咗，我哋簡直係開心到不得了啊！好啦，我哋到咗呢間超級市場啦，呢間係比較平啲嘅超級市場嚟嘅。估到未啊？呢一種蔬菜有3個字，我哋今日會揾嘅係白色嘅，淨係白色喺春天初夏先有，就係佢啦。佢係白蘆筍啊！喺德國人嘅眼中呢，佢哋基本上係德國嘅白金。白金唔係嗰種白金，之所以叫做白金 （white gold） 呢，係因為佢哋一嚟白色啦，二嚟係因為其實佢都幾貴㗎。高峰期嘅時候都可以20歐1公斤，即係差唔多港幣180蚊。德國人對於白蘆筍嘅狂熱程度呢，狂熱到整咗呢一部批皮嘅機出嚟。呢部機呢就淨係白蘆筍批皮用嘅啫，咁你見到左手邊個窿窿呢，其實就係你將條白蘆筍擺入去啦。跟住而家你見到嗰啲黑色一卷卷呢，就好似刀片嘅東西。咁跟住呢，嗰條白蘆筍就會自動喺呢度批晒皮，跟住喺右手邊度出返嚟。其實部機都幾得意啊，又真係可以慳翻好多時間，唔使喺屋企慢慢刨皮。呢段時間其實超市入邊嘅薯仔都要 sell 下自己，話佢係同白蘆筍一齊食嘅，所以我哋就買埋佢返屋企啦。咁我哋今晚就可以煮一餐德式嘅晚餐啦。呢個薯仔嘅名叫做 Dillinger， 唔知點解，可能因為同廣東話嘅粗口有啲似個音，所以好快我就記得呢個名啦。Dillinger。其實我而家都有繼續自學德文嘅，因為費事之前喺德文堂學嘅德文字會慢慢唔記得啦。咁所以有時我都會揭下雜誌，睇下究竟有冇啲咩嘢有趣嘅文章可以學多幾隻德文字咁。咁啱俾我見到有一個句子令到我好有共鳴。句子呢嘅意思係我哋唔可以將現有嘅時間延長，但係我哋可以將時間變得有意思，或者活得更有意義。唔知呢，可能係因為我哋未去到7老80，所以好似成日都覺得時間都應該仲有好多啊。有啲咩想做咪遲啲先咯咁。不過其實我哋係唔會知道究竟我哋仲有幾多時間剩嘅。就係因為咁，所以我今年決定咗嘗試下拍片，講下自己喺德國嘅生活嘅故事。當然唔會知道呢樣嘢 work 唔 work， 但係我唔想老咗之後會後悔冇嘗試，或者冇做一啲其實自己想做嘅事。至少我可以話我嘗試過啊！由細到大喺香港，其實入超級市場想買咩蔬菜生果，其實隨時都可以買到，因為我哋大部分嘅嘢都係入口嚟噶嘛。咁所以變咗好似有好多選擇。但係呢，喺德國其實就好唔同啦。例如你去啲鋪頭啊、超級市場啊，大部分時間都係賣一啲季節性嘅嘢食嘅。即係好似而家白蘆筍咁樣，通常都係春天嘅時候啊，或者初夏先有得食。所以當個季節過咗之後，就周圍都買唔到呢一種蘆筍，就要等成年先可以再食到。所以而家會覺得季節性嘅嘢食好似好珍貴同埋好特別咁。咁你見到頭先將蘆筍最尾嗰1-2寸就切咗佢。但因為我去嗰個超級市場呢，冇嗰部刨皮嘅機啦，咁所以我就自己要刨啦喺屋企。
你唔好見到佢粗粗地咁樣，但係其實刨嘅時候都要小心啲，因為呢其實佢都好容易斷嘅。睇下我即刻示範咗俾大家睇。綠色嘅蘆筍呢係可以唔使刨嘅，但係白色係一定要刨噶。咁你見到而家刨好咗啦，都見到有好多嗰啲蘆筍嘅皮啦。有啲德國人呢，直情連啲皮都唔會嘥，跟住會掉落啲水度，將佢煲成湯。不過算啦，今日我哋唔會做呢個動作噶啦。喺德國呢，係有過百種嘅薯仔嘅種類嘅，跟住呢個字就係想講，其實呢個薯仔係比較硬身咧，愛嚟焗或者烚係適合嘅。好開心啊！俾我揾到一個心形嘅薯仔，所以有時開心可以好簡單。我諗我淨係識煮一兩種德國嘅菜嘅啫，所以今次呢都係一個新嘅嘗試嚟嘅。但係我要講一樣嘢，我諗我今次呢真係買少咗白蘆筍咯，我淨係買咗500 gram， 但係有2個人食。出邊啲餐廳其實每一個人都食500-600 gram 咯，係啦，咁就下次買多啲啦。水滾之後呢，加鹽同埋加糖，用中火烚8至10分鐘就 OK 噶啦。烚完蘆筍之後，我就會喺同一煲水入邊烚埋薯仔。送隻 Morty 嘅歌俾你聽。喺德國食白蘆筍呢，最經典嘅配搭呢就係同 Sauce Hollandaise 一齊食嘅。咁我喺度整呢個醬啦。Sauce Hollandaise 我網上面睇廣東話叫做荷蘭汁或者荷蘭醬。計薯仔丟零落之後，點解好似有粗口嘅諧音咁嘅？咁首先呢，就將2隻雞蛋就分開蛋白同埋蛋黃啦。其實好容易嘅咋，用個蛋殼咁樣去分離。今次我哋淨係用咗2隻雞蛋嘅蛋黃，蛋白個 part 咧就唔用嘅，再加埋一啲檸檬汁，其實好簡單。我就用個煲去溶咗啲牛油，但係如果你有微波爐，其實叮一叮佢就 OK。咁加埋落去頭先蛋黃同埋檸檬嗰度，你留唔留意到呢？其實呢個有啲問題出現咗嘅。因為咧，當我攪拌機比較大啦，但係唔夠醬喺入邊呢，其實係 blend 唔到嘅，所以其實係要加翻多少少牛油啦，跟住之後 blend， 咁就可以 blend 得勻循啲啦。幾分鐘之後，當你見到其實啲顏色咧開始變咗做乳白色啦，同埋 creamy 咗啦，佢嗰個 texture 咧都會開始結咗嘅，咁你就知道 ready 啦。但係記住要落鹽咯。其實呢個醬喺香港嗰啲大啲嘅 supermarket 咧都會買到嘅，所以你都可以選擇買嘅。當我哋撈起白蘆筍嘅時候呢，見到前半橛係有啲彎彎地咁樣啦，咁就 perfect 啦。咁即係代表佢就唔係太硬或者唔會太腍咯。咁話說，因為我哋其實喺屋企呢就好少食肉嘅，咁所以我哋今日就用咗素嘅煙肉去代替火腿。完成啦！咁你哋就可以喺超級市場度買一啲熟嘅火腿，跟住連埋薯仔同埋白蘆筍一齊食。咁你就可以喺屋企試到一個好味嘅德國菜。喺啲白蘆筍上邊，我哋淋咗唔少嘅 Sauce Hollandaise， 隔離就有薯仔 Dillinger。咁我哋再滲少少素嘅煙肉喺上邊，同埋蔥啦。白蘆筍個味道呢，其實同綠色嘅蘆筍其實都幾唔同，冇咗嗰個草青味啦，同埋甜啲嘅。再加埋呢個咁 creamy 嘅汁，其實我都想象到每一個人食500-600 gram 應該都唔係好難嘅事，超容易。如果你係一個懶人，會喺個超級市場度買埋呢個醬，咁你應該可以幾個字之後就已經煮好呢一餐德國菜啦。喺屋企試下啦。食完晚飯望出去，個天都仲光到好似下晝咁樣，我哋真係要好好咁 enjoy 而家日照長嘅時間。好多謝你睇到呢度啊，記住 subscribe 啊，下次見啦，拜。